各位朋友，而家首期3萬就可以攞晒呢套華發商都旁邊嘅精裝3房啦。去港珠澳大橋只需要係15分鐘，去拱北口岸10分鐘就可以到啦。仲要係現樓即買即收樓啊！我哋去樣品間睇下，我哋係現樓即買即收樓即辦證。呢度就係我哋嘅小區，原來係按照東南亞風格去設計，樓下就係游泳池、健身房、羽毛球場同埋籃球場都係免費提供俾你噶，非常之舒服。咁嚟到我哋樣品間啦，咁我哋係後期係就係有精裝修俾你嘅，後期又唔需要自己裝修啦。咁我哋嘅廚房3件套咧係送埋俾你嘅。咁我哋係餐客廳一體，咁我哋6人台咧擺到綽綽有餘噶。咁我哋開間咧去到3.7米，非常之闊落。咁嚟到我哋陽台啦，我哋右手邊可以望到我哋嘅河景，同埋我哋都係直視我哋嘅來源景觀噶。咁嚟到我哋嘅休息區啦。我哋休息區咧係3間房，咁我哋左手邊咧就我哋設計咗個書房，後期都可以設計翻嘅。咁我哋右邊咧就係我哋嘅兒童房啦，都可以作為一個客房。咁嚟到我哋主人房啦，可以做到3面落床，同埋都係望正我哋嘅來源景觀，取光一流啊！咁我哋距離港珠澳大橋去香港咧，只需要係15分鐘時間就可以翻到去香港啦。咁如果有興趣嘅，快啲 WhatsApp 我。